如果我出份人工相等於一個高級督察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司機兼保鏢？我頭先提出嘅要求你都放考慮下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從來冇人試過飛出。做呢度做咩啊？放咗佢啦！冇事。我話俾兩個聽，如果佢斷一條興奮，你兩個斷10條，你真係冇事喎。阿貴，你好關心我，關心乜嘢啊？不如咁啦，我哋第時有機會多啲傾偈。好，送俾你。啱啱用啊，私家嚟嘅呢嘢，多謝我老細。我演戲，聽這是是非非，到最尾決定盲目愛你，應該還是該死，不可以沒有你，留言替你盡力倒轉黑白。呢啲全部都一手造成嘅，你知唔知？報應嚟嘅。你又想做咩啊？你揮手啊！你揮手我真係想做乜嘢啊？呢度。開槍。你係想做乜嘢啊？阿 Sir，又嚟拉我，你跟我走先啦，我唔會再信你。你話晒都算係我細佬，我唔想你衰你。夠啦！做咩？Jimmy，阿哥，帶我走，哥，有好多嘢我唔想啊，我知，對唔住。